位小朋友，又到咗星期六啦！小朋友，你哋見到啲乜嘢呢？呢度有一個小女孩，佢喺度搓下自己嘅手指，你估下佢嘅心情係點樣？係啊，如果佢唔係整親手指呢，佢應該就係有啲唔開心，收埋咗喺心裏邊。咦？望下佢嘅眼神，佢望住啲乜嘢啊？係啊，係一大灘嘅藍色物體啊！佢仲有眼睛添。究竟係啲乜嘢嚟㗎？原來佢就係我的悲傷小精靈。呢本書嘅文章係由米連維洛編寫，繪畫係麥德侯傑，翻譯係黃奕，出版社係大榮文化。你話到底呢個小女孩點樣應付悲傷嘅來臨呢？究竟佢會點處理啊？你又有冇悲傷嘅呢？不如我哋一齊睇下佢點樣應付佢內心嘅悲傷啊！有一日，我遇見咗悲傷啊！我唔知道佢係由邊度冒出嚟噶，但係自從佢出現之後，就一直黐實我啦。佢冇問我可唔可以，或者係好唔好喎，佢就自己決定咗，以後佢就係我嘅悲傷啦。有陣時候，佢就會將自己縮到好細一圈咁，睇起嚟呢就好似小小嘅悲傷雨滴。有時候佢卻又大得人驚啊！你睇，我唔知道點樣同佢相處，只好嘗試將佢收埋起嚟。但係悲傷就好似埋喺土裏邊嘅種子一樣，好快又發芽出返嚟啊！我試過將佢一個人留喺角落，但係你睇，佢又好快咁黐返埋嚟我身邊啊！我試過對佢大聲叫，大聲鬧佢，想將佢趕走啊！但係佢卻睇起嚟好似我喺度同佢玩緊，氹佢開心咁啊！我嘅悲傷成日都惹我生氣，佢好似就係要同我開玩笑咁，害到我嬲到咬牙切齒啊！我冇辦法將佢收埋起嚟，亦都傷害唔到佢。唔理我匿到幾遠，又或者幾咁努力將佢趕走，都係冇用啊！所以我試過要佢乖乖咁保持安靜，但係佢總會諗辦法嚟引我注意噶。我假裝睇唔到佢啦，但係一啲用都冇。我唔知道應該將呢個愁眉苦臉嘅悲傷小精靈點搞好啊！佢點解一直都要跟住我呢？我覺得佢真係好煩啊！我用力咁推開佢，佢就係更快咁衝返嚟我身邊，唔理我點樣做都冇用啊！有一日嘅晚上，我鼓起咗勇氣，我睇住悲傷嘅眼睛，誠實咁話俾佢知，我決定讓佢留喺我身邊。我將佢放喺我心裏邊，細聲咁氹咗佢好耐。我哋一齊返學，一齊睇電影，上床瞓覺，唔理去到邊度，我哋都喺埋一齊喎。同悲傷一齊嘅時候，有陣時我會流好多眼淚，連浴缸都就快俾我裝滿啦。但係呢，我每日朝頭早都仲係會將悲傷裝喺個書包度，帶住佢一齊返學。夜晚黑瞓覺嗰陣時，我再將佢擺喺枕頭底下。
有陣時候我覺得悲傷真係沉重到我喘不過氣啊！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佢又好似變咗輕啲喎，我就覺得好多啦。悲傷睇過流眼淚嘅我，當然亦都睇過笑嘻嘻嘅我啦。有陣時候佢會阻止我去做好玩嘅事，佢好驚見到我開心咁跑嚟跑去嘅樣子啊。不過除咗呢種時候，我越嚟越唔會被佢影響啊。有時候我甚至會忘記咗佢嘅存在。有一日嘅晚上，當我認真咁睇住悲傷，我決定我要將啲愛分俾佢啊！佢好驚訝，再都唔阻止我去做好玩嘅事情啦。我發現悲傷變得好細，佢嘅力量亦都變少咗啦，唔會好似以前咁強壯。悲傷而家只係一個膽小又脆弱嘅小東西啫，匿喺我心底同埋眼淚裏邊保護自己。我諗咗成日啦，我決定話俾悲傷知，佢應該離開噶啦，因為我冇辦法繼續照顧佢噶啦。當我話俾佢知嘅時候，感覺有啲奇怪，因為喺呢段時間，悲傷就好似我朋友一樣，但係佢亦都準備好啦。我俾悲傷一個飛吻，同佢講再見。我話俾自己知，也許呢個故事仲未真正結束，或者有一日我嘅悲傷會再返嚟揾我。我而家知道呢個只係暫時嘅咋，佢唔會永遠都跟住我噶。如果佢真係再返嚟，我會好似以前咁一樣，輕輕咁氹住佢。我會聽佢講所有佢想同我講嘅說話。我會俾自己一啲傷心難過嘅時間，然後我就要再一次打起精神嚟。總有啲時候，心情就好似落起咗暴風雨咁，大大小小嘅海浪猛烈撞擊，喺我哋嘅心裏邊留下拍打嘅痕跡。如果悲傷再次返嚟揾你呢，又想要住喺你嘅心裏邊，咁你可以休息下先，然後將佢變成快樂啦。內容簡介：憂鬱、情緒低落唔係只有大人先至會遇到噶，揾到與不請自來嘅悲傷和平共處嘅方式。有時好似暈開嘅藍色墨水，有時又好似天空落嚟嘅雨滴，有時睇嚟小巧迷你，有時卻又大得嚇人啊！佢就係唔知由邊度冒出嚟，先至決定要留喺我身邊嘅悲傷小精靈。唔理我點樣努力，就係避唔開佢，亦都趕唔走佢啊！佢時時激動我好嬲，搞到我喊。當佢喺我身邊嘅時候，我總係覺得快要喘不過氣。雖然過咗一段時間，我可以假裝甚至忘記佢嘅存在，但係如果悲傷下次又嚟揾我呢，咁我應該點做啊？呢一本書描寫咗孩子係如何面對負面情緒，從剛剛開始佢抗拒、逃避、氣憤，到後嚟終於揾到適合自己同呢個不請自來，好似朋友又好似敵人嘅悲傷和平共處嘅方式。作者將悲傷擬人化，讀出嚟唔讓人感到刻意。抽象嘅負面情緒描寫得極為深刻，呢一種無影隨形、揮之不去，越努力就越受傷嘅心情，喺繪圖中嘅表現，亦都令人不禁頻頻點頭。而呢一種唔知道應該點樣向他人傾訴嘅感受被理解時，
我哋亦都從中獲得咗如同擁抱一樣嘅溫暖。佢就係一本充滿勇氣又柔軟嘅情緒繪本，送俾曾經或者正在努力想要擺脫悲傷小精靈嘅每一位大人同埋孩子。感受到自己係被理解嘅，就係一種安慰嘅力量，陪伴孩子認識接納自己嘅負面情緒，搵到面對脆弱嘅勇氣。我的讀後感，親愛嘅小朋友，最近豆豆姨姨有一位朋友喺大埔雲福苑嘅火災之後，一直都聯絡唔到啊！呢一件事讓豆豆姨姨心裏好難過，甚至曾經諗過使唔使暫時停一停豆豆說故事嘅影片，讓自己休息一下。但係當我諗到你哋每一位中意聽故事嘅小朋友，我就問自己，喺呢個咁唔容易嘅時刻，豆豆姨姨可以為你哋做啲乜嘢呢？我知道有一啲住喺雲福苑嘅小朋友，因為火災失去咗家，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好突然嘅改變。而就算唔係住喺呢度嘅小朋友，聽到呢一個消息，心裏可能都會覺得悶悶不樂，有點悲傷。原來唔止係大人會悲傷噶，小朋友都會有悲傷嘅感覺。咁我哋可以點做呢？如果心裏覺得難過，可以先接納呢一份感覺，因為佢係我哋心裏真實嘅一部分。如果睇到別人痛苦，我哋心裏都會跟住難過噶。喺呢個時候，除咗靜靜陪伴，我哋亦都可以為佢哋送上祝福。豆豆姨姨相信每一份善良嘅心意都係一種溫暖嘅能量，即使沒有固定嘅信仰，我哋都可以眯埋雙眼，輕輕咁為有需要嘅人禱告。願呢一啲善念就好似一點點嘅小星星，匯聚成溫柔嘅光，陪伴佢哋一步一步走過呢段唔容易嘅路。我哋一齊好唔好啊？親愛嘅小朋友，仲有熒幕前陪伴住你哋嘅爸爸媽媽，今日呢個故事，希望佢能夠住喺你嘅心裏，喺有需要嘅時候俾你哋點點力量。我深知道自己能夠做嘅唔多，但係如果你願意，請讓我以溫暖嘅聲音為大人們朗讀一啲書籍，製作成有聲書。願呢一啲嘅篇章能夠俾你哋一絲慰藉同埋支持，請俾一啲時間我。如果你哋都想同豆豆姨姨，仲有更多小朋友喺埋一齊，繼續用故事互相陪伴，歡迎你加入我哋嘅故事圈，咁樣我哋就唔會走散啦。如果你覺得今晚有被呢個故事輕輕安慰到，你可以按下一個喜歡嘅按鈕，就好似點亮一盞小夜燈，讓其他需要光嘅朋友亦都睇得見。多謝你啊，喺呢度同我一齊，下一次再見啦，繼續用故事說晚安。